歡迎大家到小人嘅 channel，我哋兩個嘅 channel 啦。咁今日我哋要拍咧就12星座，見到黐線佬嘅反應，第一個就係射手座。巴啦哩巴啦，巴啦哩巴啦啦，巴啦啦啦巴啦，巴巴巴巴巴巴。你用咩動作？第二個咧就係獅子座。滴滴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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唔係好惡嘅咩獅子？跟住又嚟跟埋咧，第三個係處女座。嗶嗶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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Perfect。第四個咧就係金牛座。嗶嗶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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嗶。死啊你！仆街你！第五個射手射手講咗。冇嘢。我就話，咁就係天蠍啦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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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條笨就話。其實呢段片係模仿嘅咋。黐線㗎！你黐線㗎！變態㗎！基㗎！黐線變態基㗎！係啊。第七個就係黐線。第七就係就要諗下。係啦，咁其實今段片就拍咁少嘅啫。咁其實我哋呢段片唔係真嘅，咁希望大家 like 同